點解胰島素會咁重要嘅咧？由於葡萄糖咧係人體咧十分重要嘅燃料嚟㗎，而每一次咧人進食嘅之後咧，胰臟咧就會幫助我哋消化食物啦，慢慢吸收嗰啲營養啦，包括葡萄糖啦。問題就嚟啦，發生咩事啊？原來咧經過吸收之後咧，葡萄糖咧入到血管裡面啦。咁如果血糖咧嗰個水平咧唔回落嘅話咧，葡萄糖其實原來有害嘅，佢會毒害咗我哋血管內壁嗰啲細胞啦，加速粥樣硬化。我估到啦，胰島素咧其實係協助咧個將糖分去搬走咯。啱嘅喎，好聰明喎，點解你識嘅？咁胰島素咧其實會促進咧個肝臟嘅細胞啦、肌肉細胞啦，會將呢個葡萄糖咧化為一啲嘅情況咧，就進入呢個細胞嘅。咁咧，你如果入到去肝臟或者肌肉嘅細胞咧，會變成一種叫肝糖。英文叫 glycogen 咁用嚟方便咧收藏嘅，咁於是收藏咗咧血裡面嘅血糖就自然會下降翻嘅水平啦。咁你呢個正常嘅水平咧就係正常嘅人就獨有啦。咁要完成呢一份任務咧，胰島素咧就好似一條鎖匙。咁好似電影之中咧，就好似打開個門咁樣。咁陣間我哋睇個電影啦。咁你打開到道門之後咧，葡萄糖咧就平平白白咁走入去個細胞裡面啦，好神奇㗎。